拍戲，我諗拍戲可能會係我一個比較長線啲嘅工作咯。係啊，唱歌我都中意唱歌，但係我唔知道可以唱到幾多年歌。係啊，可能我老咗嘅時候我都冇戲唱。係。如果心嘅你會點啊？以前細個嘅時候會好直接㗎，即係會如果好中意嗰個人就會即刻打電話佢，喂我好中意你啊！完全唔要面咯。而家咧而家會睇下點啦。其實我真係唔會話，即係我唔會一見鍾情嘅，我唔會話因為見到好靚仔喎咁就中意咗，唔會咁樣。即係你唔會睇外表。係啊，咁外表係功能嚟嘅，即係如果係靚仔都唔去嘅。即係會首先相處先咯。我覺得兩個人一齊最緊要係要睇下大家夾唔夾，同埋最緊要有冇溝唔溝通到咯。即係如果我講廣東話，佢講阿拉伯話，咁我諗相信唔得咯。咁我講真有句啦，入咗行之後，有冇話真係遇到啲真係想同佢拍拖嘅對象？都有㗎，其實有陣時，我覺得拍戲係好殘酷嘅。我覺得拍戲因為你要去投入嗰個角色。我覺得以前咧有啲前輩咧成日都講拍戲你要真做真演真講，咁即係你樣樣嘢都係要喺一個虛構嘅環境裏面，你要用一啲真嘅感情去演繹佢咯。咁所以有陣時你一定被即係免不了就係要去，譬如你要同一個人去拍做情侶嘅，你好容易就會中意咗嗰個戲裏面嘅男主角，即係好殘酷嘅。一拍戲係假㗎嘛，咁但係你要去返真實嘅世界上，即係要抽係啦，你就唔可以再活喺一個假嘅世界裏度。咁即係你試過啦。呢個我唔答。咁你幾想調咧？我覺得女仔首先係一定要有自己嘅財產，你總之要有自己嘅一啲，即係你要有自己嘅經濟能力咯。咁當我如果有一個好好嘅經濟能力，我會結婚嘛。係啊。咁你想生幾多個？如果結咗婚嘅話，結咗婚。我細個想生12個啦，想生一打，因為我冇兄弟姊妹，我成日都好羨慕啲人可以有家姐啊哥啊，係我想生12個，但係後尾越嚟越大嘅時候就知道原來生仔係好痛嘅，所以而家就希望生2個啦，如果生到嘅話，好難講。但係而家湊一個細路仔都好難過，有400萬啊，400萬啊，係，所以希望盡快揾到800萬就生仔。咁我結咗婚之後，你仲會唔會做藝人？我覺得其實入呢一個圈，你 once 你一入咗嚟呢個圈咧，其實你成世都會喺呢個圈咯。即係可能你未必會，即係我到時我諗我唔會好似而家咁樣，即係唔會好似而家咁樣話仲會慢慢衝標啊咁樣去做嘢咯。即係可能我會大部分時間都係嚟屋企，咁但係可能間唔中又會去做下嘢咁咯，係咯。咁你個仔嘅話，你想生2個，咁但係如果第一個你會想生女？係我已經諗定點解？因為我發現咗咧就係咁嘅，我發現咗咧，如果嗰個生仔先之後再，我想生一個仔一個女啊嘛，咁如果生仔先之後再生女咧，咁通常到細個嘅時候咧，哥哥就一定唔會幫媽媽手去湊個女咯。咁到大下咧，個哥哥又會開始管個妹喎，咁所以我就唔想咁咯。係啊，咁如果生個女嘅話咧，咁個家姐一定會照顧細佬噶嘛。咁啊。係啊，女仔通常都會有母愛啲噶嘛。咁到第二時，即係總之
家姐都會一路睇住個細路，所以希望係女之後仔。咁如果係你會改咩名？啊！你真係知我諗，有啲面紅添我，有啲熱。我希望我個，即係我兩個細路仔，我希望一個叫 Alfred，一個叫 Presley 咯。係，因為我好中意 Elvis Presley。好老土，好老土。咁如果好啦，第時你同阿嬌都真係可能各自結咗婚之後，有觀眾要求你哋再出翻嚟開 concert，你哋會唔會再復出？其實首先好想係同阿嬌一齊結婚咯。其實成日都都有同阿嬌諗呢個問題，好想即係我覺得話，如果我哋兩個一齊結婚，一定會係一件好轟動嘅事咯。係啊，咁我覺得符合晒我想結婚嗰個條件咯。即係我覺得話女仔一世人得一次結婚，梗係要風風光光咁樣嘛。係咯，咁會唔會唱歌？我諗要或者改個名先咯。即係冇理由老咗60幾歲都係結婚，有咩好似有少少攞攞地嘅咩？咁可能嗰陣時都唔會有人想睇兩個阿婆上台唱歌啦，係嘛？咁都唔會好老啫，到時其實60幾歲，我成日都覺得又未至於60幾歲咁樣。我即係40幾歲，即係好似我阿媽咁。係啦係啦，我阿媽咁嘅。我覺得我老咗都係好似我阿媽咁樣應該個樣。咁其實有冇諗過咧？你哋會即係會出會幾多年？你喺度喺度做會做到？我唔知啊，做到幾年就幾年。我覺得呢啲係要靠觀眾。即係如果你冇人想睇我嘅，咁我即係根本就冇可能出到嚟唱歌，或者有人會想幫我出唱片，或者會有人買飛睇我嘅戲。要視乎個市場需求咯，有人需求係啊 demand and supply 啊嘛，係啦。其實喂，雖然咧呢度係通宵，但係都問咗好耐，都成11點幾啦。不如留翻啲 question mark 俾下集嘅粉絲問啦。好啊。拜拜。咁啦，你喺作你不是好情人嘅時候咧，你嘅靈感係點嚟嘅咧？咁做 MV 嘅監製有啲咩做咧？咁同埋有啲咩困難之處咧？你係咪想嗰行做才女啊？又拍 MV，又做導演，又作曲，之前有填過詞。我唔係嗰啲坐得好定嗰啲人咯，只不過我而家係想做一啲創作嘅嘢咯。可能我突然之間我會去搞生意咯。